係各位 YouTube 網友，大家好啊！今日咧已經係2026年嘅4月13號啦。咁啊，復活節啊放晒嗰個魔鬼賽程啊，亦都完成咗。咁啊喺呢個成個過程入邊咧，可能都自己又顧住玩下啦，啲心情啊完全未平復啦。咁呢幾個創辦人咧，嗰個成績都麻麻地。咁喺 YouTube 度同大家分享嗰度咧，都唔見得特別精彩嚇。咁但係就係咁噶啦。即係贏就諸葛亮，輸就豬一樣，成日都嗰句咁，所以咧大家都係盤住咧，即係嗰個資訊共享啦。咁我哋當然唔會話即係想分享啲資訊嚟點大家嘅，呢個反而係最緊要啊！即係你又要攞啲嘢嚟點人啊，咁樣亂噏一通咁啊，即係就當然唔需要大家支持啦。咁啊都係嗰句啦，咁啊繼續咧多謝你嘅支持，馬上致富呢個我哋嘅沈國成創辦即係工作室嘅新頻道。咁當然喺5月我哋就會雙響炮咁樣一齊出呢個頻道。主要呢，首先呢，我哋就想試一下即係兩個頻道唔同嘅風格，到時再出嚟嘅時候，我哋用邊一個頻道係更加接受大家嘅歡迎。因為你有時做嘢唔可以死喺我邊嘅，等於呢排呢幾次冇咩特別傑作嚇，當然都會即場捉到啲冷嘅馬膽啊，咁大家玩下都要諗下個策略。跟住落嚟，我哋喺啲場次度可能要 selective 一啲，睇下點樣揀。咁未入去今日嘅賽後報告之前呢，麻煩留言、點讚、分享。咁我哋個訂閱人數咧亦都非常之理想啊，增長得。咁我哋嘅 view 數咧亦都係好理想。即係而家我哋keep 住每一次嗰個節目內容咧，喺20分鐘左右咧，原來咧嗰個即係經過我哋 marketing 嘅同事研究過咧，都一樣係咁理想嚇。咁啊，琴日嘅第一場就冇乜意思啊，即係慢過成標準時間差唔多成秒咁滯。咁呢啲就得幾隻馬就由佢搞啦。都好少見嗰啲讓咗5磅嘅馬又唔跑得積極嚇，成條直路撳住。而家啲直路賽總言之就我就覺得好似奇怪啲啦嗬。一隻熱唔透嘅馬咧，潘頓啲馬正常20蚊以內嘅。竟然又係2蚊，咁跟住咧就氹到大家一路追熱門，追一隻死一隻，追一隻死一隻。當然小弟就唔會追啦。咁啊，但係只不過咧有啲咧就自己捉錯膽，中腳中幾場，咁啊真係好 hurt 啊！琴日啊，咁我先講琴日嘅第二場。咁啊，琴日兩場嘅5班啦，長跑1400啦，長跑1600啦。咁第二場嘅1400咧，咁啊劍無情，其實佢一直都近咁啊。但係琴日行圈啦，隻馬精神翻，咁我都有特別提，咦，隻馬今日精神翻喎，咁我哋就用宜昌奇兵，咁啊大意不穩啊，當然係順線寶啦，即係當然會有拖佢，咁但係咧劍無情咧，我就14隻馬，我好難話雙膽，跟住我盡量都唔想拖5隻，我就係慳呢一注啫，咁但係好彩我哋有啲谷友都用翻嗰隻劍無情拖翻，咁啊都。咁嗱，呢度一隻馬呢個馬相咧，我諗係肖尚寶。我質問呢隻馬咧，其實幾貴嘅。咁咧嗰隻雪茄福星啊，你再睇下呢隻馬，嗰個馬頭太細啊，好難騎啊！啲馬好似騎嗰啲騎師練習馬咁，借唔到力嘅。呢啲馬咧真係，我又唔係話特別長他人志氣啊。你一係就俾阿蔡明紹跑，一係咧就俾莫雷拉跑。呢隻馬有機會咧，或者喺5班都可以有啲成績。好貴啊！呢隻馬嚇，其餘嗰啲就冇咩特別好講啦。好似信義呢啲，完全唔可以即係放錢落去嘅。心愛的嗱，你哋千祈唔好放走呢隻馬，你睇佢幾時嘅啫，佢隨時擺咗喺度嘅啊。咁啊，大家留意住啦，佢一路近嘅，一路近嘅，佢等緊一個機會嘅啫。咁啊，另一場嘅5班1600第3場啊，咁當然熱門又去咗呢隻由毛顯東。一手一腳粗，一手腳一近之後咧，跟住咧又俾我哋呢位專殺熱門嘅潘頓沈集成組合咧，就攞咗嚟跑強配，次次輸完又話佢好有心機跑，姜成又好嗰位8屆人造冠軍，跑到都唔知似乜最終當然啦，哇！竟然咧〜個熱門去咗特別美麗同埋嗰隻金鑽精靈嗰度，咁但係咧呢隻智醒大將咧由開飛一路開始都係2倍幾，哇！嗰啲信心勁到咁樣，打到呢隻馬翻落去6.4倍，咁當然都係輸啦。
咁呢啲5班熱門，我哋一次又一次咁講。我琴日兩隻提醒我哋谷友嘅大熱不穩馬都係莫雷拉嗰隻順善寶啦，同埋呢隻智勝大將，真係5班熱門，大家千祈唔好信。咁金鑽精靈呢場我就唔信佢1600啊，我就只係中意佢係跑1400。咁但係經過呢一個移形換影，布文騎特別美麗，跟住跌咗落去嗌到拿到騎金鑽精靈，大家將嗰個傳統邏輯係嘛？你會覺得喂嗰個騎師跑嗰隻馬跑到不斷入位，佢唔揀翻嗰隻，咦1600特別好嘅，咁正常人嘅邏輯都會咁。原來喺新時代特色賽馬嘅邏輯，我哋要調節啦嚇。咁威威父子當然有啦。咁轉人無畏傑道啲馬跑得好啊！大家記得季初黃寶妮跑近咗我哋個8屆冠軍，內跑到一注賽轉埋倉，但係無畏傑可以將呢隻馬，其實上一場大家留意啊，喺內蘭道已經跑得好好噶啦。呢場即係跑翻佢應有嘅水準啫嚇。咁型到爆又落飛落到唔知似乜啦。咁但係不假外求咧，真係無顯東真係死馬當活馬騎，爭啲偷雞成功嚇。第5有啲獎金幾好啊，可以幫仔仔又買啲禮物買啲獎品同仔仔去玩下啦。咁呢個都係即係等下無顯東咧係高興。咁亦都希望好多馬主睇到無顯東嘅工作態度咧，佢唔會因為隻馬好冷冇機會而即係氣下跑完佢。每一場馬睇到佢贏睇到佢輸都係欣賞嘅。好，第4場就呢個4班1400，咁兩位高手莫雷拉就騎住隻騰達勇士，上場何澤堯咧就都跑到有啲進退失據嘅，咁諗住擺住個騰達勇士，咁我當然我都講咗啲馬我係會支持嘅。咁回飛回到11倍，但係跑落去隻馬唔多似樣嚇。咁唔緊要，呢啲嘅主帥，咁跑完一次會翻去報告啦。咁呢啲好少話會強配第二個啦。咁睇下佢哋自己嘅團隊點做啦。呢個我就會用耐性去等嘅嚇。咁開西老闆我自己睇唔係好霍宏星呢啲跑13檔嘅，唔係話我1400驚13檔，係有某啲騎師佢陣上面觀察能力低啊。佢跑馬嘅時候咧，即係嗰個膽色又細嘅咧，我就對佢哋排外檔咧係會有少少保留嚇，拖就有拖，咁但係我隻腳冇，我哋膽冇啊嘛。騰達勇士咁龍奧凌羅咁亦都一樣啦，一出閘呢次輸啦，一出閘0044自己0044一隻喺後邊8檔，跟住縮喺後邊咁跑翻嚟執下韁繩咁就完啦嚇。呢啲冇跑過嘅咁又一樣。何澤堯跑近咗，叫你攞去跑幾場啊？高手去跑馬，以前啲英國佬立住你，基本上2場就要同你交代。而家已經跑第3場，仲要一蟹不如一蟹。咁所以香港有好多騎師係過譽啊，我哋叫過譽嚇。咁呢場就好多馬都跑得好曖昧啊。如果我係7個小矮人呢，我首先一定呢場馬呢，我就會滴咗田泰安就上去問話。咁可惜啦。呢隻開心旺財係上面嘅董事嚟嘅嚇，馬會嘅董事。咁你睇下田泰安咧，直路度嗰隻手喺個頸底度推嗰半寸按摩下，跟住翻到嚟咁當然嘅位都驚上面個難堪喎，先炸地推幾步打兩邊過終點翻嚟，輸4個馬位。但係你睇隻馬嗰個跑法喺直路度，如果換着呢啲喺80、90年代。我諗最起碼都6個月啦，係嘛？咁另外咧就好多馬咧，梁家俊喺今個週末跑完之後，有好幾隻馬，梁家俊嘅馬要留意嘅啦嚇。金運齊來亦都係一隻大家要留意嘅。第5場可以用一句比較上特別啲嘅形容詞嚟形容呢個賽後報告，就係福聚潘頓實戰草習演練。而不被競賽小組罰停賽，全程好似做草習一樣。咁究竟啲馬出嚟係比賽定係做習呢？咁當然你12隻馬參賽，就唔係12隻馬都一齊都話喂，同馬主講我哋呢場會贏啊！
咁但係起碼你都係應該會全力以赴去爭每一隻馬應該最好嘅名次。如果大家去睇睇福聚潘頓呢場馬點跑，眼都冤啊！呢隻馬咁樣跑法翻嚟，只輸6個馬位，而一日入邊可以跑咁多場馬嘅潘頓，可以喺賽後俾問話嘅時候答出咁 detail 嘅一個賽後嘅解釋，大家其實會唔會覺得好神奇呢？哇！跑到好似工廠仔咁，成班而家根本喺度做工廠手作仔嚟啫嘛！你公司騎師，不過就循例啦。你問到我又俾啲嘢你，佢入邊有冇發生咁多事呢？我喺成個過程入邊睇唔到咯。好啦，咁但係你話阿袁幸堯呢個馬球呢啲咪就係騎功咯。10磅當然係好幫助，呢個 unfair advantage 嚟嘅，係唔公平嘅。喺出邊跑咗咁耐馬，翻嚟仲要可以立即減10磅，但係應該要彈出嚟就彈出嚟，應該要攞欄就攞欄，應該要守好位就守好位。神課操練集唔係特別突出，就贏到呢場馬。呢啲唔係甩，呢啲啊真係你將隻馬跑得個開心，跑得輕鬆。我喺前面跑，你追到就追，追唔到我咪贏。又一個好 live example， 翻嚟鬥落去一啲唔輸蝕俾你哋嗰啲嗌笑禮㗎。呢場馬話你再贏係小弟嘅其中一隻冷門，就幫到我哋啲谷友咧係執翻多少咁，但係咧都係位置同埋位置 Q 啫。揮灑自如，我就真係自問冇啦嚇。你話但係龍之月啊、項至尊，我拖都唔拖，買都冇買。呢啲重賽馬，我曾經都喺 YouTube 同大家講過，重賽唔會係咁簡單嘅。去到第6場嘅4班呢，咁亦都一樣啦。大熱門，哇！櫻花酒杯17蚊，呂健威又一隻大熱門。叮叮咁啊，全程係毫無反先能力嘅。由佢個出閘一路到直路都係得個撲字。咁可惜咧，就撲上嚟咧。如果佢撲唔到我隻加冠王咧，就會好好多咯。咁我起碼中翻條位置 Q 咯。咁臨尾俾佢撲上嚟，撲甩咗我隻加冠王。咁我雙膽90琴日啦。咁啊，精英高球啊，旅遊高球啊，嗱呢啲你睇到，佢就係成個系列嘅標咧。佢咧就係俾咗班德利去管理啊。喺以往咧，好多馬主咧。佢哋日理萬機咧，其實咧即係馬對佢嚟講咧，就只係即係嗰個雞即係生日蛋糕上面嗰粒車厘子嚟嘅啫。咁往往就係錦上添花嘅遊戲，咁唔會花時間去追住問住，日日入馬房啊咁探10幾隻馬，啲唔係馬主應該要有，你變咗馬夫嗰啲就唔係馬主啊。咁所以咧，你交咗俾個騎師，個騎師就會覺得哇！我有例如有4-5隻馬或者5-6隻馬或者2個馬主3個馬主加埋10隻馬，喂大佬一季入邊淨係好準確贏10隻馬，或者一隻幫你贏3隻2隻1隻，有啲唔開齋，呢個騎師個季都唔憂噶啦。咁當然而家香港都唔憂，但係我想講嘅就係你只要信任嗰個騎師，佢總之所有嘢親自同你匯報，任何馬我都係俾你跑噶啦。無所遁形嘅，唔會亂搞嘅。你去跑啲旅遊系高球系，有冇試過古靈精怪？冇噶嘛，係嘛？咁近得街鼻越嚟越近噶啦。不過個名就唔係太襯我哋呢位人做嘅8屆冠軍啫。另外咧就無比小子，大家可以留意下噶啦。進退就失據，失據又進退咁樣啦。OK， 咁呢場馬就大家可以即係參詳下嘅馬都有1-2隻啦。咁去到第7場戲肉啦，九龍木球會100週年紀念杯就跑1400。咁出閘嘅時候，哥倫布就哇真係落後，起碼成4個馬位又多，好似0044，好似跑樣賽咁。但係就好在莫雷拉都不慌不忙，將呢隻都可以講係超班馬咧，喺呢度咧就翻嚟，最終輸一個頭。咁攞翻條 Q 都對啲熱門客嚟講都算叫即係有啲交代啦。咁但係呢隻盛世威風上場贏就冇佢份，贏就係少禮，升班上嚟就公司安排。
就擺到潘頓變咗2.2，咁呢啲又變咗有啲離譜嚇。咁啊，隨我同來咁啊冇計啦，因為我哋連續2場佢都幫我哋贏錢咧。咁呢啲跟開嘅馬咧，我哋就繼續跟啦。咁或者個氣管又有啲唔係好順啊，諸如此類啊，都唔出奇啦。咁雖然咧嗰個賽報告冇咩睇，咁亦都直路就都見到個馬打落去冇啦嚇。咁啊反而咧豐功偉績行圈咧係零零舍舍咧隻馬後3猛翻1200磅唔跳上嚟1400換巴度搞掂。咁啊都認啊嚇，呢啲就係都其他就成日都係嗰句，有時候有啲馬就係你繼續留住喺原班輕磅搏就好過咧落班孭重磅。咁當然呢啲咧，你落班時候會唔會揾減磅騎師啊，同埋原班嘅時候用輕磅騎師而又騎得好嗰啲咧？咁我睇練馬師嘅嗰個安排部署啦嚇。咁啊呢場就反而都有一隻馬值得大家留意嘅，就係呢隻1號馬財富非凡，外形好靚，出嚟個狀態有，但係咧就哇屙啡啡啊出嚟史泰林，但係最終翻嚟追得好勁啊，輸3個馬位到嘅咋嚇。嗱頭先我講過，之前梁家俊有幾隻馬有機會今年唞暑之前都可以再幫佢增添頭馬嘅。去到第8場3班跑呢個1600，咁好似安都啲大熱門，我成日都係好避忌嘅。佢一路之前好幾場都係留後跑就輸啦，咁嗰次突然一轉跑法擺前面就贏啦，再係跑前面亦都跑入去位置啦。咁但係呢場呢，就全程騎師欣賞大會喺直路度呢，基本上企足一條直路，咁2.8倍嘅大熱門搞掂。另外咧就活力拍檔就即係呢場就跑得相當好啦。咁不論即係佢磅位檔位都好嘅時候咧，咁何澤堯正常發揮咧都好。但係你哋大家就可以睇下艾杜拿，其實呢隻英俊飛驅，當然佢跑啲馬係好噶，但係你睇佢搏馬嘅時候，你睇下呢啲最後衝刺嗰啲姿勢，香港邊有澳洲騎師騎到呢種咁樣嘅功架？即係你好似潘頓嗰啲。你睇下呢啲，如果人哋大家真係同你禮真，你潘頓起碼爭2班，即係黃寶利而家同而家嘅袁詠堯，或者黃志宏同阿袁詠堯，起碼一個爭2班，一個爭3班。運動嘅嘢就係咁樣嘅，就好明顯嘅，係有層次就係有層次。魅力之耀呢啲就係咁啦，一直都係楊明倫管理，次次都近。今次亦都好輕磅，但係搏嚟搏都係咁。你次次喺呢度3班1600喺呢個沙田遇強手咧，大家留意下呢隻馬，如果揾人翻去谷草跑1800，或者翻去谷草縮落去跑1650，要留意㗎呢隻魅力之耀第9場，咁呢場馬咧就我相信好快脆。阿袁幸堯喺香港都未跑到20場馬。咁呢隻馬咧已經可以係阿袁幸堯嚟講咧嘅一隻代表作我覺得。咁就喺沙圈行呢隻馬真係好靚，成日打仔馬格樣肌肉嗰啲全部都即係發展得相當好。12檔砰彈出嚟，就同你攞欄貼欄就走。咁當然我都成日都咁講啦，因為你啲10磅係唔公平嘅，因為你呢場馬好怪嘅個磅，全部得個120幾磅，最輕嗰隻都120，但係佢減完10磅之後變咗113，呢隻就係重心馬，我有拖佢好可惜，只不過咧我就自己中意嗰隻馬膽咧就跑得麻麻地，嗰隻確好勁，真係唔知點解啦琴日啲熱門真係好似中咗嗰啲病毒咁，隻一變熱門就輸。咁安泰即係叫做，因為佢呢個磅奇怪，佢就嚟到呢度咧，又冇啲即係特別嘅強手，佢升班每次都好難贏嘅。今次輸一個鼻就算係跑得叻噶啦。咁但係你唔好諗住，喂下次再嚟，哇再追捧佢，呢隻馬好似真係聞到味嘅。4班落班，你見到潘頓擒翻上去就贏，落翻嚟之後咧，就算潘頓再擒賽，佢而家都係始終唔贏。呢位置我冇話佢唔得。但係唔好追 win 咯亨記今次就恰如其分跑得幾好啦，咁但係你睇到直路鬥落去，
袁幸堯一啲唔輸蝕俾呢個大師兄。咁當然磅位爭咗成10磅嘅嚇。咁幸運風采亦都即係恰如其分。好啦，名揚四海亦都跑得相當好，又係梁家俊、毛偉傑，留意啊嚇！閃光燈亦都一樣嘅，同呢個頭先之前嗰隻安多一樣，企足一條直路咁滯嘅，冇跑過嘅。川河稅區失望，非常失望。去到第10場3班1200，咁退出咗旅遊高球咧，就群龍無首啦。咁就立即咧，即係就變咗咧，好多馬咧都可以有機會偷雞，因為你有呢隻喺度咧，我明我隻馬有啲機會咧，有時幕後都會講，喂大佬呢隻真係跑佢唔贏，不如我哋留下一場啦。咁但係冇咗佢咧，有啲馬就嚟㗎啦。咁呢場我係好堅持用翻輕馳千里，因為我唔會覺得呢隻馬淨係識贏1000。睇佢啲試習各方面嘅速度，佢轉完彎都冇減速咧，呢隻馬值得嘅。不過我就覺得阿楊明龍喺直路嗰度咧，就隻馬都有少少片嚟片去嗰度咧，就係有啲咁多失策嚇。咁不如就早啲唔好撳住，綁住個難跑，你咪唔會輸咗呢個短頭，或者即係影上來，仲有機會可以再影得接近啲。咁但係都跑到上落行嚇。皇上走寶。你再睇翻佢嗰啲所有嘅試習各方面如果你話同樣潘頓嗰隻量子力奇係大熱門，其實如果你睇翻皇上所有嘅集，如果潘頓跑呢隻皇上都係變2.4嘅，呢次真係走晒步咁好在咧，因為我擺咗隻膽喺度咧，我哋都好多谷友，都今日成績麻麻地，唔好理咁多啦，就買條全餐咁，反而執1000幾蚊喎，你又估唔到啊嘛咁呢啲真係超晒賠率啦咁跨境冇馬依然仲係有佢嘅實力，咁但係你見到到真係喺全速嘅時候咧，隻馬都係依然有少少內閃，咁但係奧爾文教得佢好，值得讚嘅。去到尾場咧就係試馬欣賞大會，咁成紮馬喺度咧都係試馬多過真係跑馬嘅，咁分別咧就係呢隻顏色之王啦，當然唔使講啦。你睇潘頓悠閒到真係悠閒到都唔知點樣形容啊！一隻呢隻顏色之王，一隻嗰隻福聚，淨係呢兩隻馬都係死罪。不過喺新時代特色賽馬，作為一個人工製造嘅冠軍，咁當然容許嘅咁我哋都要包容嘅。咁艾少禮嘅功力，你大家睇到喺直路度呢隻鱷頭仔翠紅。真係喺佢胯下邊咧，你想唔跑都唔得。有時啲馬就係咁恰人嘅，但係你個騎功係硬淨咧，對唔住啦。咩沙田唔得，谷草特街呢啲神話就喺艾少禮功力下面打破晒。咁呢場馬基本上係慢㗎勁進輝煌上次跑到1分7秒幾，呢場馬竟然差唔多接近1分9秒輸馬。咁處理上面又好似冇錯，咁只係跑落去。又欠啲肉緊咁啦咁扶搖競勢咧，就之前嗰啲風猛咁吹，又話啲馬房就話嗰隻馬唔食料乜咁啱尾跟住到 last minute 又話最尾嗰2桶都食埋咁開頭又話冇信心，後來哇爭啲贏埋，爭啲俾佢跣咗咁同樣亦都將田泰安嗰個騎功嘅分野，就從呢隻巴基之星咧就可見一斑，帶又帶唔出。跑又跑唔喐，騎又騎唔到，咁你睇下佢同奧爾文已經係爭咗好多班嘅騎師，即係呢啲人，你睇佢個樣，你睇佢都係一個蠢人樣嚟嘅，即係唔會識點樣去用一啲邏輯性嘅嘢去跑馬做功課，或者點樣可以改進自己以為而家香港可以即係佢廿文廿武嘅騎功，咁只不過即係啲20幾個騎師跑到都即係變咗騎演跑到滑晒，個個都唔使用心嘅，好似等運到，我編到隻馬嚟有得贏，我咪騎佢出嚟咯。贏唔到我亦都唔會話特別用力去跑，因為跑到之後近咗，下次又唔係我，係嘛？咁跟住一個唔覺意就近下，上面嗰幾個人唔係好 like 喎，我哋曝咗光喎，仲要俾佢譴責罰幾皮，更加唔抵。咁而家個生態圈咧係真係唔值得大家即係去特別欣賞，只不過。原來有咁樣嘅玩法，呢個就係新時代特色賽馬，咁唯有係咁啦只不過你會見到香港賽馬會
根本係一個不勝任管理香港賽馬嘅一個賽馬管理團體。講完，好啦，最緊要娛樂賽馬啊，咁啊千祈唔好瞓身啊，記住啊，娛樂當睇演唱會。咁啊，聽晚10點鐘 YouTube 直播呢，就有Cash 強勢回歸，同我一齊主持。聽晚再同大家見面，拜拜。